第二個理論咧，中文叫社會交換理論 （social exchange theory）。咁呢個理論咧應用好廣泛嘅，其實就好簡單嘅啫。我哋睇人同人之間嘅相處交往咧，可以將視之為其實大家都有計算，我計算過同你嘅關係建立咧，我同你個交流個過程嘅好處係咪多過我嘅成本咧？即係我哋背後一個假設就係人係一個經濟動物，我哋會意識上邊同埋潛意識上邊咧，其實有啲嘅計算。我同佢維係呢個感情關係，對我係咪好處多過壞處咧？咁係咪咁講好似好功利啊，好討厭自己，突然間覺得。但其實你認真諗下，其實你願意承認唔願意承認都好啦。其實我哋都真係可以咧攤出嚟去計。你以為你冇計，其實可能你內心裏邊有計咗。例如話你嗰個有個朋友有個同事成日走埋嚟同你訴苦啊，話哎呀慘啦死啦乜嘢乜乜嘢，你都覺得好煩。跟住你同佢講話，哎呀你唔好再揾我講啲咁嘅嘢啦，我唔想再聽呢啲咁嘅煩嘢啊。其實我冇必要成為你嗰個負面情緒嘅宣泄口㗎，我唔想做樹窿啊咁樣。你點解會有乜回應？因為其實你覺得我同佢維繫呢個咁樣嘅關係感情咧。我個成本好高喎，你成日要令我嗰種負面情緒去感染我，我覺得好辛苦。同樣一個咁樣嘅成日喺度呻啊，好負面嘅人咧喺你身邊咧，亦都有啲人佢唔係咁睇，佢覺得可以成為佢嘅樹窿，我都覺得我嘅榮幸。佢肯同我講，即係佢對我信任。咁其實你都有計算，覺得佢又表現得好感激我，肯聽佢講嘢。我作為一個聆聽者，我自我感覺良好，我覺得我能夠幫到佢，聽到佢呻，令佢嘅感情，令佢感受咧舒緩一下，咁我都覺得好開心嘅事。呢個係其實你都有計算嘅。你話我中意同呢啲人相處喎，其實因為你嘅性格上邊咧，你會從作為聆聽者嘅時候咧，攞到一啲嘅滿足感，嗰度其實都係一啲嘅 reward 嚟㗎，呢啲嘅獎賞嚟㗎，係咪啊？而並且佢覺得好感激，佢成日都會多謝我，多謝你肯聽我呻啦咁樣。咁當然啦，可能喺佢有其他方面咧，你同佢維持嗰個嘅關係咧，其他方面咧，佢可能會幫到你。佢因為喺隔離部門嘅二把手咁樣，佢有啲嘢咧問佢嘅時候可以即刻答到你，唔需要問一層再一層咁樣去溝通，可以直接問到佢。我哋係有啲嘅計算，可能有啲計算。咁所以咧，如果我哋知道其實每個人咧多多少少我哋都會同一人建立關係嘅時候咧，會計算你帶到啲咩好處俾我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諗下，我哋其實能夠為對方提供到啲咩嘅價值咧？嗰個價值唔一定係我哋講價值，唔一定係錢嘅嘢嚇，唔係我令佢升職啊，令佢加人工啊，嗰樣嘢當然可以係，亦都可以係對對方嘅讚賞啦，對方嗰種個虛榮心啦，嗱，即係負面嘅講法，正面嘅講法就係對方嗰個即係自我認同能夠加強啦，學術啲嘅講法就係咁樣。咁所以你嘅價值唔一定係錢嘅，可以係對對方嘅讚賞啦，對對方嘅感激啦，你感激佢，我哋中意被感激嘅，其實即係覺得自己幫到人。咁呢啲價值可以好多唔同嘅嘢，你打扮得好靚咁樣嚇，好靚仔啊，好靚女啊咁樣。咁視覺上對方嚟講覺得視覺享受同你一齊，嗰都係一個價值嚟。所以價值唔一定係有形嘅錢，或者你借架車俾佢，可以係無形嘅。咁一陣咧，我哋咧第三個理論咧會講多少少乜嘢係價值，價值嘅例子係乜嘢喺職場上邊。咁但係你要睇到就係咩咧？如果你希望自己更受歡迎或者個關係推進咧，我哋可以諗一諗，重新思考一下，有啲乜嘢我可以俾到人嘅咧？會唔會係我帶俾對方開心咧？你有個好強嘅幽默感。如果有好強嘅幽默感嘅人咧，好多人好中意嘅，好中意黐住佢。有冇留意得到啊？因為呢個價值就係咩咧？呢個人令身邊嘅人愉快。咁乜嘢可能你個成本對於人哋嚟講係同你相處係一個成本嚟嘅咧？你成日愁眉苦面啊，見到你咧就好似好痛苦咁樣。所以笑容可以係你笑容去感染，將自己嘅開心嘅情緒感染人哋，可以係你能夠提供嘅價值。咁我哋就會諗下啦，其實我哋同邊個人相處，我係中意同佢合作嘅咧？佢有啲咩特質咧？佢提供到啲咩價值俾身邊嘅人咧？係咪佢嗰種樂天嘅性格？係咪佢多句說話都唔講啊？你話有咩需要，佢即時過嚟幫你，好 helpful 嘅，好樂於助人嘅性格，好盡責嘅，好細心嘅，呢啲就係佢嘅價值。你未開聲講嘅時候，佢已經幫你諗埋個問題，嗰個就係佢嘅價值。逢親有問題嘅話咧，佢永遠唔係帶一個 solution 嘅。佢係俾兩個 solution 我哋嘅，嗰個就係佢嘅價值。咁我哋就諗下身邊嘅人係咩人，我試一試咁從咁嘅角度諗，佢係好惹人中意，好想同佢合作，好想同佢做朋友嘅。我哋就要諗下，我哋如何成為呢個嘅佢。整體上可以將佢視之為你帶到多啲嘅唔同嘅價值俾人，好處俾人哋，同時間減低人哋同你交往嘅成本。呢啲咧就係個 social exchange theory 帶到俾我哋喺職場上邊諗下點應用咧嘅一啲嘅角度。咁我想喺呢度咧做一個 remark 嘅。就講下幫忙有兩
面聖啊，見到 screen 裏邊就講到，其實我哋咧好多時候去幫人啦嚇，當然係你嘅價值啦，但係有機會咧被幫咧都係提供到價值俾對方嘅。俾2秒時間大家諗下，點解俾人幫都係可以對於對方嚟講係一種價值咧？頭先稍稍講過，因為幫人嗰個都會有嗰個滿足感，睇到自己有用。咁所以如果有人話，所以如果再對應翻頭先嗰個理論，我話其實係嗰啲示弱都未必係壞事。如果你真係有需要揾人幫忙，咁你好有誠意咁樣去揾人幫，而對方好願意幫你嘅話，你要接受對方嘅幫忙，要願意接受人哋嘅幫忙，因為當你接受人哋嘅幫忙就係咩呢？對方就係成為咗你恩人啦。佢原本你係同事啊，但唔止啊，佢係我嘅恩人。但係你要俾恩人知道佢係你恩人先得㗎。咁所以你要咩啊？你要表達你嘅謝意，而表達謝意咧、感激咧、表達感激咧，係一個非常有用嘅利器嚟㗎。我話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職場關係建立嘅好重要嘅武器嚟嘅。特別你對住上司啦嚇，上司佢喺佢個位置，佢原本就應該要幫你。咁所以咧，如果你能夠俾你上司知道你對佢嘅感激，好大機會佢會更加喜歡你。咁呢樣嘢你可以留起佢。思考一下，我唔知你上次多謝你嘅上司係幾時？如果你多謝得具體，講俾聽，你當日，哎呀，多謝你，因為你嗰日咧做咗啲乜嘢，令到我可以點樣，好具體講出嚟，俾佢知道你係一個識感激嘅人嘅話，佢以後更加願意幫你，甚至乎佢好可能會想提升你，佢會當你係自己人多過其他嘅同事，因為佢知道佢對你嘅好咧係會獲得肯定嘅。佢一來佢開心啦，二來佢覺得你係當佢係師傅啦、恩人啦啊，咁嗰個關係就唔係純粹同事、上司、下屬啦，而係一個導師同埋學員啊，多咗一層咁嘅關係。咁佢會更加記得你喺芸芸咁多嘅同事之中，佢會更加容易中意同你相處。咁當然你唔能夠即係工作上一無是處啦嚇，但係講緊係適當時候咧，願意被幫忙咧，其實對方都有滿足感。嗰樣嘢唔係一定係你攞咗對方嘅價值。如果你能夠咧喺合適嘅場合裏邊咧，識得去表達對佢嘅感激啦，將會係一個相當之精彩同關係推進嘅一個好好嘅辦法。